因為我覺得，喂，阿雪雪啊，你知唔知而家發生咩事先？依家係 PTU 4K 修復版嘅電影會，大家睇過 PTU 噶嘛？係啊，任達華對住個金毛飛位，你捽甩啲紋身佢嗰套嚟噶嘛？即係唔係龍咁威啊，逃學威龍嗰啲噶嘛？即係阿賭 Sir 嗰啲片係好型好超噶嘛？即係槍係有子彈噶嘛？唔係 Hello Kitty 出嚟噶嘛？係嘛？你做乜嘢呢啲手勢啫？係咪先？即係佢呢個死罪嚟嘅，呢啲叫咩啊？跟官共內唔知官姓乜啊嘛？係嘛？咁所以咧抵死嘅。咁但係我話俾你聽啦，你估如果呢個唔係林雪，係90後會點噶啦？佢可能真係會話。咁啊，唔好兼顧我感受啊，咁樣噶啦，係嘛？咁嘅話，你估阿賭 Sir 會點樣應付佢啊？大家估下，沙盤推演啊！如果有個90後，我再問多一次 frame 翻，有個90後起下賭 Sir 版，你估佢有咩後果啦？賭 Sir 會點先？會唔會噬翻佢先？唔會啊，係嘛？阿 Lonnie 話噬翻邊個噬翻佢啫？我湊嗰啲大佬係咁樣噶，按住隔離嗰個邊個計翻啲糧俾佢，我唔想再見到佢啦。然後我就繼續影相噶啦嘛，係嘛？咁跟住啲90後可能會話做咩啊？揾錢答我啊？嚇？你睇唔起我？唔係 ，no，賭 Sir 唔係咁嘅人，賭 Sir 係一個風高亮節嘅人 ，OK？ 佢搞過啲咩鮮浪潮噶嘛？佢咁做只係因為佢覺得，唉，我兼顧唔到你咁多嘢啊，因為我又要兼顧啊呢啲場務啊，又要兼顧進度啊，又兼顧金主啊，你呢啲我兼顧唔到，所以咧我寧願出糧俾你，等你揾一個又兼顧到你情緒價值，又可以揾到食嘅工。咁但係大家覺得呢個世界有冇啲咁嘅工㗎啦？